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力高音響嘅 Jackie。咁平時咧，大家都見到我哋展會都係用 ATC 夾 Parslab 比較多嘅。咁但係今次咧，因為喺香港，我哋嘅經銷商延聲音響，佢哋係代理呢一個雨後初晴啦，同埋係 Wilson Bennett。所以今次咧，我哋係用咗呢兩款唔同嘅英國喇叭去同 Parslab 夾嘅。而家呢一對咧就係雨後初晴嘅30.3一個書架箱啦。咁但係今日好多現場觀眾聽嘅時候咧，都覺得佢根本上唔似一對書架箱出嚟嘅能量同埋動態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哋用咗美國嘅柏斯嘅合併機 INT 60.8簽名版去推動呢一對書架箱。咁最緊要嘅咧就係我哋全套嘅線材咧係用咗美國嘅 Kimber Cable 旗艦嘅喇叭線啦，同埋信號線嘅。咁喇叭線咧，我哋使用嘅係佢精選系列入邊嘅6063純銅喇叭線，而信號線咧就係喺 CD 度合併機呢一對信號線咧，就係最新 Kimber Cable 推出嘅 Neo RC 信號線啦。咁佢係一款純銅嘅信號線嚟嘅。咁有咩特別咧？其實咧佢入邊係用咗金寶呢一個經典嘅立體幾何編織啦。咁但係同以往有一個最大嘅區別咧，佢係用咗兩層嘅結構，外層係做屏蔽同埋接地，入邊嗰層咧就係行信號嘅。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咧，佢嗰個入邊嘅線芯咧，其實都有兩種唔同嘅物料，雖然係純銅，佢會有呢一個實心銅啦，同埋多芯銅啦，去混合去做編織。咁呢一個編織嘅方法咧，令到佢嘅聲音咧有一個非常好嘅化學反應。喺現場聽啦，呢對雨後初晴出嚟嘅動態、能量、細節、分析力都係相當之在線嘅。有咗呢一個 Kimber Cable 同埋 Parslab 嘅加持，大家聽到嘅雨後初晴嘅聲咧，同以往聽到嘅佢哋都話非常之唔同。